話說呢2個月戲院連續上咗幾套日本動畫電影巨作，睇到我哋燃起咗動畫魂啊！所以今集慢慢周就嚟到港人最熟悉嘅福田區嚟個吃谷快閃。見到 Naruto、Dragon Ball、One Piece 同埋鬼滅真係興奮啊！大家記得俾個 like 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就跟我哋一齊去跌天啦！Let's go！ 第一站先去 Coco Park， 望唔望到坐喺度巨大化嘅芙莉蓮？冇錯，就係日漫葬送的芙莉蓮期間限定快閃店啊！大家又知唔知谷子嘅正解係咩呢？谷子就係英文 Goose 嘅譯音，亦即係動漫、遊戲、偶像 IP 嘅周邊商品。呢個快閃店入口擺放咗幾位主角因梅爾、芙莉蓮、費倫、修塔克嘅人形展板，俾 fans 同呢2代冒險者影相合照。有冇咁多 fans 啊？仲有一啲只有廣東地區限定嘅點心 Q 版造型聯成。哇！將因梅爾放到咁大喺毛巾上面，真係好靚仔啊！同埋唔少得有加大版嘅公仔，仲有摸落質地好軟熟嘅 cushion， 費倫好 Q 啊！當中都有啲幾高質嘅，譬如呢件 T 恤就印有大部分動畫裏面出場嘅角色頭像，喺市面度從來都未見過，我就入手咗一件啦。唔係喎，我見你都猶豫咗好耐先入手喎，你唔夠鍾意套動漫啊！如果我見到 Naruto T 恤啊，每款起碼買3件，2件粗着當睡衣，1件收藏用啊！我都係鍾意啲實用性高嘅周邊袋啊，我會買個袋。呢個寶箱怪斜孭袋都唔錯，令人諗翻起芙莉蓮見親寶箱怪都自投羅網嘅搞笑劇情。不過呢，近睇啲質料就真係講到全場最靚啊！我覺得就係啲襟章啊！邊個呢？費倫啊！我要再抽過啦！我抽中費倫啊！雖然呢個都靚，但我想要呢個同呢個咯，呢3個咯。我鍾意動漫嗰陣時都未興盲抽嘅，要識收手啊，唔好俾佢撳住搶錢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啦，等到阿慧都瞓着咗啊，同牆上嘅芙莉蓮一樣樣啊！得，我吸埋印仔就去醫肚啦。有好多 postcard 揀，買返幾張可以即場抌角色嘅大頭印仔，結果行咗半個鐘又多，冇計啦，選擇困難啊，唔想一時衝動買錯嘢。今餐就由阿慧發版上咗去 Coco Park 2樓嘅3出3火鍋，一坐低呢，店員就送上牛骨湯、生果盤，仲有湯底附送嘅牛雜片俾你霎住先。不過呢啲牛雜片食落就有啲鹹，我就麻麻地啦。我都麻麻。叫咗3碟牛肉，草字脊質肉，我就鍾意佢牛味好出，仲有安格斯板件，口感幾好，但係冇乜牛味。擺盤靚啊嘛，同埋招牌9秒牛肉，我覺得好嫩滑，而且唔韌。阿慧就話似咗乾炒牛河啲牛肉咁啊！嚟到山系火鍋一定要試下呢個菌菇綠組合，平時我唔食菇噶，不過今次我覺得好好食。眼闊肚窄嘅阿慧仲叫咗菠菜麵啊！而呢個荔枝沙冰真係超好飲，上面除咗有雪糕之外，仲有荔枝肉，真係好正。呢度嘅服務真係好到令伊人都會社恐啊！又幫我哋落食材，又將啲鴨腸逐條剪短，仲會時不時走過嚟問我哋有咩需要，啲嘢好唔好食。
牛骨湯加咗啲菇之後呢，即刻提升咗個味道極多。我都好欣賞啲菇養顏啊嘛，每一款都試下先。叫埋熱辣辣嘅招牌甜品黑米糍粑，點紅糖醬，外脆內軟，好好食。我哋由購物公園站經過連城新天地，行去會展中心站，嚟到 A1 出口嘅次元小鎮，睇下動漫谷子店先。終於見返啲熟口熟面嘅嘢啦！呢度有唔少谷店，慢慢行都會揾到你嘅心水㗎。好似呢度呢，就有藥師少女的毒語嘅 IP 啦。冇粵語配音真係比較少睇，仲唔俾我見到 Naruto？ 但係唔係盲抽得唔得啊？就算係盲抽都太多款式啦，而且好多都售價唔平，真係要睇真啲有咩款式先至抽啊！筆啊，火影忍者筆我啱啊！20蚊真係又平又實用啊！跟住仲有鳴人、卡卡西、培恩、佐助。買公仔盲抽之外，唔好漏住一番相啊！好多款都好靚噶。Hunter 嘅基路啊，果然好受歡迎啊吓，已經抽晒啦。係喎，啲獎品好大盒喎，影下啲上癮先。仲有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呢個扭扭城啊，裏面有上百部扭蛋機啊。而我哋喺側邊呢幾間鋪頭都買到唔少好嘢啊。見到呢啲二手谷攤就好興奮啦，因為隨時揾到寶啊。阿慧，你揾到啲咩啊？近藤先生、街聲聲，如果當初佢留喺隱村，培恩就未必可以滅村啦。仲有火影裏面最型嘅右太之同埋靈次啊！死亡筆記嘅夜神月啊，你呢？我執到唔少好嘢啊，全部都好靚仔啊！鏈鋸人、咒術迴戰、排球少年都有啊！呢個影山公仔真係好 Q 啊，但係好貴啊！我發覺我哋真係唔同，我就中意經典動漫一筆一筆畫出嚟嗰啲時代，你就中意用科技畫嗰啲新畫風。終極跌錢扭扭城啊！入到嚟即刻見到經典嘅 IP 鋼鍊啊！仲有新新地嘅怪獸8號，畫風同埋搞笑元素還可以，人物就唔係好吸引啦。排球少年加 Sanrio 見過未？唔少得上緊戲院無限成篇嘅鬼滅之刃啦。呢一間追星館除咗動漫 IP 之外，仲有唔少明星應援嘅喎。一定要行埋 Bandai 嘅官方扭蛋專賣店啊！官方認證得嚟，又有最新嘅款，好似呢個大膽黨咁，一定要扭返隻啦！新巨著進擊的巨人喎，故事真係有驚喜㗎，但係人物識別度太低啦，唔易入口啊！我阿銀話過嘅，出色嘅動漫憑住個剪影就要分別到角色啊！呢方面銀魂、Pokemon 同埋幽遊白書就明顯優勝得多啦。我發現呢度極少鏈鋸人嘅周邊啊，係咪俾人買晒啊？你一陣又鏈鋸，一陣又咒術，我都係出去一落拉麵行下，
早知呢度有間一樂拉麵，我就唔食火鍋啦。無論佢好唔好食，都應該要體驗下。追咗佢799集啦。小田揾到鏈鋸人啦！吓，你都係買咒術，我暈啦！終於揾到心水啦！最近睇完呢套戲，一定要抽返個。睇下我中唔中先？1、2、3，我中咗啊！耶 good！哇！運動漫畫之神 Slam Dunk 啊！仲有俾好多人話畫風奇怪嘅 JoJo， 幾好睇㗎。一拳超人第3季啊，不過 Netflix 上咗我就唔買咯，我都係順應潮流玩返個盲抽啦。12/3嘅機會，唔好係大蛇丸，唔好係大蛇丸，哎呀你落黑㗎！多謝收睇我哋今集嘅孟晚舟，請幫忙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。